Hello，有 Baby Y Y 啊，又係我好物介紹啦。呢一個呢，就係我喺拼多多度買嘅。點解呢？因為真係好抵啊！而呢一個袋呢，真係非常之唔陌生，因為都出咗好耐㗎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平時好多女仔呢都會拎出街呢食飯用嘅，因為貪佢又夠細，又夠得意，同埋夠靚啦。咁呢就擺下啲銀包啊、紙巾啊同手機咁樣嘅。點解我咁樣都要介紹呢？因為可能我喺拼多多嗰度呢，成日都買嘢，因為一件都送貨啊嘛。咁呢，呢一個我只需要係1.82個八到嘅人民幣訂咗落嚟，一件都送貨，係個八啫喎。咁係咪好抵呢？咁所以呢，通常呢，你唔好睇佢唔大唔細咯，但係出街食飯都夠用噶啦。咁呢就通常呢就整完之後呢，你唔好諗住呢好容易俾人哋撻咗嘢喎。咁呢其實都會咁樣圈住呢，其實已經係 OK 噶啦。通常就係會咁樣嘅。擺完啲嘢之後呢，將一邊嘅背心嗰個帶咁樣扣翻落另外一邊呢，其實你咁樣已經可以出街食飯，唔會俾人撻嘢嘅。咁所以呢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呢個咁平嘅介紹啦，個八人民幣嘅咋，好多顏色，好多公仔揀嘅。希望大家 like 我嘅頻道啦，咁我可以多啲介紹拼多多訂落嚟嘅嘢啦，記得 like 啊！拜拜。